該。我16歲，我都7啊4，係咯。
你仔女你仔女俾幾多你？好話我有，一有幾多，一定多同少自己其實仔女叫你去，就算搞咗去坐下，係啊，就佢叫你一次，唔好咁蠢啊！真係，去咪去一次，佢但係你去邊你邊啊去行咁係啦，係啊，食得就食，俾幾多錢？照收1蚊又照收佢啊，1000又照收，1萬都照收佢。一生人咧，先話我唔錯，我唔信啦，如果係我哋先有得啦，有咩吹雞又有啦，3條女又唔得，係咯，你3個女仔，女仔又翻，唔係要出去煮正正，你又唔識做嘢，咁做落翻再做，如果考到就。